家好，又係我紅牌子。今日我要為大家做嘅係 Five Nights at Freddy，第一版嚟嘅。我聽好多人講咧，呢隻係一個好恐怖嘅恐怖遊戲。但我喺 YouTube 上面睇其他 YouTuber 做嘅，我都唔覺得幾恐怖咯。紅對兔仔護理嘅嗰度。呢度字。原來2B 呢度望咗係高登 Freddy 嘅話，就呢度就會有個 Freddy 嘅樣嘅。Freddy、Chica、Bunny、Foxy 唔知死咗喺邊。哇！原來睇上面嗰個 CCTV 都會求見㗎。真係好啊！你翻到好長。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我兔仔喎，兔仔喺呢度，Chica、Freddy 喺晒度，係當然Foxy 點啊？呢個 Foxy 哇！哇！
算咗啦。嚇死我啦！真係就快嚇死我啦！頭先嗰隻兔仔幫住依我嘅推理，嗰班機械人應該冇咁快出嚟嘅，所以我決定留一陣睇 CCTV 啲。啊，係喎！我順便解釋下我上次嗰條Minecraft 嘅嗰解密地圖嗰條片先。因為嗰個錄 Minecraft 嘅嗰個嘢，錄片嘅嗰個嘢咧有少少問題嘅之後，所以咧只錄到一半，冇錄到後面啊。如果你哋對嗰條片有興趣嘅話，你哋可以咩㗎？可以喺嗰下載。先，我點解唔見咗啦？咁快今次？呢度一隻。我兩隻就咁快㗎。不時點出嚟哦，冇啲。捱到5點，爭少少就贏啦。
講真，第一版消耗啲電消耗得好快。哇！咁㗎？咁快？各位，我同孩子都會陸續同大家就Legend Freddy 系列嘅視頻嘅。今日嘅視頻就到此為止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